而家咧啱啱攞到隻錶啦，咁而家就打開佢，睇下佢嘅細個青春期最想發嘅夢係咩？情況係咩先？大個啲之後咧，明星夢啊！不過你最想發嗰啲一定係呢個錶帶係橡膠錶帶，我就揀咗寶藍色，我覺得幾靚。都係最近我發過呢一個，咁樣咧，就係後邊有啲黑字咧，咁個扣位又有啲黑字啦，都幾精緻。咁睇下個錶頭嚟㗎。個錶頭最主要我想睇嘅咧，就係睇下佢有冇叉電器。但係我咁大個人啲牙都冇事，應該我就冇夢啦。但係好衰唔衰，呢排嘅夢就係夢。現實當中咧，我有個習慣。OK，睇個謎底啦。錶頭。我有隻牙係鬆鬆喺下面嗰排，好似喺度挑戰一個夢想。由起初即係少少，我攞條脷啊，後尾啊，好似鬆咗少少喎。嗰隻牙咬啲牙佢先，頂多佢兩嘢之後咧，佢又甩多啲喎，忍唔住一嘢用力好清脆，碎咗，跟住就攞條脷第一次用。呢度有兩個位，唔知係咩嚟嘅咧。陣間再晏啲再上網研究下先。咁睇埋佢呢個位置究竟係有冇充電器喺度咧？哦，有線喎，係應該有嘅喎，咁即係有一個好細嘅充電器喺度，有嘅。OK，咁準備攞佢出嚟充電啦。咁呢邊呢度係咩嚟咧？哦，佢仲有一條原裝嘅橙色膠帶，但係要點樣開呢？好，原裝原色嘅愛馬仕橙色嘅錶帶，係啦，就係咁啦。確實係幾靚、幾精緻、幾，不過我都係中意嗰條寶藍色膠帶多啲。OK，準備充電啦。